開心啊！耶穌，我畢業咁耐就係想做呢啲數據分析嘅嘢，而家喺個 office 裏邊又唔使日曬雨淋，真係開心。Neo 啊，我哋咧喺間酒店樓下個餐廳咧，呢幾日咧啲 waiter 冇返，咁你今日又着白色衫，不如你一陣間咧落去幫手定一定先啦，好唔好啊？你唔好做呢個住，你落嚟幫手先，好唔好？我要個沙爹有面啊！各位弟兄姊妹，以上咧唔係一個荒謬嘅情節，而真係咧發生喺 Neo 身上嘅情節。我哋將佢過去咧曾經做嘅嘢咧，經歷嘅嘢咧，我哋演出嚟啦。因為我哋今日講嘅題目就係咧，我哋翻工嘅時候咧，係咪一定要揾到 B 型嘅工作啦，發揮到嘅工作咧，我哋先覺得咧係滿足同開心嘅。咁咧，我哋今日好開心啦，有我天做主持啦，咁我哋亦都有我哋嘅partner 主持嘅。我叫阿莊。咁我哋今日咧有3位嘅嘉賓啦，不如你哋都介紹自己叫咩名啦，同埋你哋做緊咩工作或者曾經做過咩工作啦？你先啦。好，咁我叫阿 Ben 啦，咁我就係一個 freelance 啦，咁我主要就係做拍攝同埋做 pickleball 教練嘅。Hello，我係 Leo，咁我畢咗業之後我就有10年時間喺酒店嗰度工作啦，咁但係之後轉行我就而家喺一間 IT 嘅公司裏邊去做嘢嘅。Hello，我係蓉蓉啦，我以前係喺學校做活動助理嘅，咁讀完書之後而家就做社工。係啦，所以我哋當中有啲人咧係轉過幾份工啦，去揾唔同嘅 B 型。咁咧因為呢個故事就太特別，佢真係咧喺酒店裏邊做數據分析，但係即係有啲呢段時間咧係俾人嗌咗落去餐廳嗰度遞飯嘅。咁所以我哋今日有個遊戲咧就係咧，原來咧你唔好以為翻工唔使落收 order 做嘢，所以咧我今日咧會發生一個老闆嘅角色啦。咁我而家咧就會玩2次咧，應該就係咧我會咧讀一讀咧我應該下午茶嘅 order。所以咧我要考下你哋咧，你哋冇一個人係 waiter，係咪冇咁 waiter？可能你有少少經歷啦，就睇下邊個咧究竟可以咧最勁咁咧記低晒我嘅 order 咯。OK， 嗱，預備好未？我第一個 order 咧就係聽住下午茶 A 餐凍檸茶酒冰小甜，午餐 A 加底飲例湯，散叫一個餐蛋治烘底飛邊。1、2、3，得啦！頭先我講嘅嘉賓就係呢個啦，加個哈哈笑。咁樣如果我係個客，我食咩啊？飛邊？咩叫飛邊啊？唔知咩飛邊？小甜啊！小乜嘢咩？小甜啊！小甜茶小真係你甜，先睇寫唔完呢 AOT A 餐凍檸茶小甜啊，俾自己。喂，我覺得 Leo 嗰個有啲 OK，有啲料到，係有啲代號㗎。凍檸茶係咯，呢個咩？小冰、小 B、小 B、小咁你都飛邊咧？你有冇寫飛邊啊？有啊，飛咯，飛啊！或者飛機。好啦，睇下蓉蓉啦。我咩都睇唔到，好啦，睇唔係喎，我睇飛邊好勁啊！酒冰小甜，但係唔知睇咩嘢飲啊？係啊，唔知 OK，咩咁我就定奪咧，係啊，就都係 Leo 啦，有經驗嘅勝出啦。哇！好似喺第二個，我覺得係更加長嘅，咁大家咧。不如我度。午餐 A 意粉、紅湯、可樂，下餐7成熟，要薯菜白湯、凍奶茶、小甜小冰。並且要多個特餐轉出前一丁，腸仔太陽蛋飲熱菜物，加個菠蘿油，要多杯紅豆冰。係笑癲啊！我已經見到阿 Ben 行嘅係，可以冇做過，佢可以係 special。1、2、3，哦好啦。嗱，我好欣賞阿 Ben 咧，佢每個餐牌都有落個哈哈笑嘅，代表佢嘅服務精神十分之良好，好真實。再睇下呢邊，又睇下呢邊嘅嘉賓。咩都聽唔到。我真係聽到幾我覺得蓉蓉呢個係有個紅湯，有特餐，熱仲有個菜物、紅豆冰，OK 啦，OK 啦，幾勁喎！你真係幾堅喎！嗱，證明佢有社工識零，明唔明啊？語言係咁你呢題就蓉蓉贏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好啦，咁咧我哋咧不如就打鐵趁熱啦，我哋問下 Neo 啦，即係咧我知道咧你有幾個心路歷程嘅，你係畢咗業就做呢個咩 data analysis 啦，但係你又咧好想做敬拜者噶嘛，咁但係而家你都唔係全職敬拜者噶嘛，你做緊嘢咧，咁其實對你嚟講，你咪覺得會人生好充滿住沮喪咧，因為好似呢個係我 B 型，呢個唔係，但係知道又好似做唔到嘅，不如你講下你個過程啦。好啊，嗱，我一畢業嘅時候咧，我係喺酒店呢行做咗10年度啦。咁個中間個過程裏邊咧，都經歷咗個心路歷程，就係究竟我應該做啲同我興趣好有關嘅工作啊，定係其實我要喺酒店裏邊一啲冇乜興趣，但係就揾到錢嘅工作去繼續去做嘢咧咁樣。咁咧其實我裏邊咧
好長久以來我都係好想服侍神，咁亦都好中意敬拜，咁所以曾經有段時間咧，我會諗我自己即係職場嘅方向，我會唔會同即係做一啲同音樂或者係一啲即係呢方面有比較多關係嘅工作咧？咁但係我喺酒店裏邊工作咧，其實好難去即係敬拜，可能做音樂咁喺餐廳播試過啦，係咯，最多可能同同事講，你播下呢個 background music 咁，你已經好盡㗎啦，已經。咁但係平時絕對係唔會有呢個機會嘅，係啦。咁所以我中段一段時間，其實我有掙扎，我要唔要轉行咧？我要唔要唔做酒店，但係揾一啲可能studio 啊，或者一啲音樂室咁樣嘅工作咧？係啦。咁我就喺呢個掙扎期裏邊就度過咗我前半段即係喺酒店嘅生涯。係啦。咁你會唔會覺得喺酒店處理 data entry，你會覺得係真係發揮唔到你？你覺得係日日翻工好受罪咁樣？開頭幾年係嘅，係啦，因為酒店咧嘅工作有個特質就係咧工時比較長嘅，係啦，好多時都冇話準時收工，即係要 OT 咁樣。咁你覺得喺發揮唔到嘅裏邊，你覺得神點樣擴張你咧？嗰陣時我記得我就帶住一個即係咩掙扎同埋問號，我就去到組長面前嘅，咁啊我就同即係組長就問啦，咁即係究竟我係咪應該轉行定係點樣咧？咁佢嗰陣時就去挑戰我，亦都鼓勵我去諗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喺職場嘅工作嘅裏邊，我可以點樣活出我裏邊嘅生命？係啦，即係譬如我好中意敬拜。咁我裏邊嘅生命係唔係真係一個敬拜者嘅生命咧？咁但係敬拜者嘅生命唔係淨係限於喺教會嗰4埲牆，或者限於我喺敬拜服侍裏邊㗎嘛。其實係裏邊講咧，可能喺失望或者喺即係低沉裏邊，我可唔可以仍然去讚美神咧？仍然去相信神有佢嘅心意咧？咁啊，咁佢當佢咁樣去鼓勵我嘅時候，我就去諗咁其實職場嘅工作係咪一定要同我自己興趣有關，我先至去做咧？定還是其實可能表面上睇冇乜直接關係，但係其實我喺裏邊我都有我嘢需要學嘅嘢。咁你今日點樣睇？你仲未係即係敬拜者呢一樣嘢咧？定係你係正面咗好多？我係正面咗好多，因為我記得即係當我做最後我就做咗選擇，就係繼續留喺呢個酒店嘅行業嘅。咁我就自從我咁樣轉咗個諗法之後咧，我就發現神帶領我喺即係酒店裏邊基本上我做咗4-5間酒店咧，其實每一間我去過嘅酒店我都有升職嘅，係啦。咁然後我就發現原來咧，當我真係相信神嘅心意嘅帶領嘅時候咧，原來我喺工作裏邊咧，我會見到好多，即係我俾自己被擴張。我覺得我又爆啲嘢俾大家啦，因為我覺得咧頭先你組長都有同我講咧，喺即係外邊講嘅時候，其實咧神係做緊一個將你擴張，可能你好執着嘅，你覺得啲嘢一定係咁嘅嘢，其實就透過唔係做 B 型嘅嘢嘅時候，其實就磨走咗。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回應到你敬拜嘅生命，因為敬拜者嘅生命。你係真係要好開放自己嘅生命，你係要，所以我覺得咧，你經歷過疫情，因為頭先佢真係做咗啲 entry，真係走咗落去，疫情嘅時候，即係其實成件事係有啲荒謬嘅。但係我覺得你真係學習咗呢個能屈能伸，即係你嗰個心量係大咗，呢個係就係做唔係 B 型嘅嘢，就係咁擴張。咁我覺得神都會紀念你嘅 B 型嘅，同埋即係你生命真係咁樣去擴大咗。係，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嘅經歷嚟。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如果你係好似佢咁做啲唔中意做嘅嘢咧，好辛苦嘅嘢，其實神擴張緊你㗎，係咪？睇 Neo 而家都靚仔仔咁樣。係，同埋我補充咯，即係我喺酒店工作咗10年到啦。咁其實去到疫情中期咧，咁我就真係裏邊有個諗法，就係我覺得其實我喺酒店呢個行業裏邊，我要知嘅嘢都七七八八。咁我就真係祈禱，就求神，即係俾我一個突破啦，即係究竟繼續向前，或者我會唔會即係轉下跑道咧咁樣？咁神又好好，即係我覺得當我已經需要學嘅嘢都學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原來神係會帶我轉領域咯，係啦。咁我就因為疫情嘅緣故，就輾轉間就轉到嚟而家我呢一個嘅公司裏邊去做。但係我就發現原來我而家呢個公司需要嘅 skills 啊，或者個 mindset 啦，或者係同事上司對我嘅評價咧，原來好多都係以前我喺酒店學過，可以用得翻。好啊，我哋又訪問下蓉蓉，因為蓉蓉咧係相反嘅故事，就係你一開始係做活動助理，咁就同埋你一直好想做社工。咁而家咧，我哋恭喜佢咧，佢已經社工系畢業啦。咁同埋佢而家真係一個社工啦。咁你不如你又講下，你進入咗 B 型之後，對你嚟講其實，因為頭先有講啦，好似又比自己想象中唔係嗰樣嘢。咁我覺得你可以講下你個歷程嘅。
我覺得即係而家做咗社工啦，咁係而家我嘅對象咧，主要係一啲即係細個啲嘅小朋友咁樣嘅。咁但係對於我理想中嘅社工，可能係會即係可能對多啲，即係會有一啲 counseling 啊，多啲少少呢啲嘅元素咁樣。咁所以對我嚟講，個工作嘅裡面咧都會有啲落差嘅，即係可能就係即係而家就偏向係小組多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喺裡面嘅我覺得喺當中我就會諗就係究竟即係神放我喺呢個位置會即係讓我其實係想我經歷啲咩咧，同埋即係我都會諗就係其實喺裡面我學到啲乜嘢係可以將來用翻喺其他唔同嘅範圍裡面。不如你講多少少，你之前係活動助理，咁就唔係好滿足，咁所以毅然就辭職。係之前係做活動助理嘅，咁但係本身係即係喺我嘅裏面，我本身係 under 一個叫即係 SEN team 咁樣嘅活動助理啦。主要其實都係對學生為主嘅，咁但係去到慢慢發展落嚟咧，就開始處理一啲好瑣碎嘅事啦，可能係訂下一啲餐啊，或者係即係可能就係做下筆報啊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就整下一啲證書啊咁樣。咁其實所有嘢都唔係我諗嘅個範圍裡面嘅，即係對學生嘅時間係相對於可能係8:2咁樣，即係2就係對學生嘅嗰個程度咁樣。咁但係當去一路做嘅時候，我就發現即係神都擴張我，就係讓我知道原來我做緊呢啲嘅嘢，其實對於我將來即係不論係讀書啦，定還是而家即係返緊工，其實都係有幫助。即係可能喺之前即係無論係面對一啲大型比賽啊，即係可能係即係睇下點樣做一啲嘅 admin 嘅嘢啊，行政上啊，或者係一啲點樣同其他學校協調啊，即係喺裡面就係不停去學，以至於我而家喺即係一啲大型嘅活動裡面，我就開始知道原來係要處理呢啲咁樣嘅嘢，就慢慢發現原來喺唔同範圍裡面，即係喺看似好似好濕碎或者好瑣碎，但係即係神又讓我去即係喺唔同嘅階段入去再經歷咁樣，真係擴張你嘅生命。好啊，咁最後問下阿 Ben 啦，咁咧阿 Ben 咧，我哋頭先講咧就係你應該係最開心嗰個啦，即係所謂邊形發揮，因為咧佢係 slasher 啦，即係佢即係我哋好似布飛咁樣啦。你中意做呢個咪做呢個，你唔中意做呢個咪做呢個咯。咁你係老闆啊嘛，咁係咪你覺得係好邊形發揮啊？係咪好開心啊？咁如果講大方向嚟講咧，可能我就真係由人口中講嘅就係做緊我興趣嘅嘢做工作，咁好似好幸福咁樣啦。咁但係唔係工作嘅全部嚟㗎嘛？即係譬如我而家要自己做老細，可能我有啲部分係唔想掂嘅。譬如我唔會好 enjoy 報稅㗎嘛，即係報稅一定唔係我 B 型啦，呢個肯定啊。咁樣呢啲嘢係都要喺工作上面去面對咯。但係好在就係我可以分配自己嘅，即係將我最想做嗰樣嘢都擺喺工作嘅裏面，即係會稍為比普通人幸福少少咯，我覺得。所以大家都唔使羨慕你啊嘛，咁樣去做。係啊，到講真，如果真係工作時數上面，可能如果我當我真係拍攝啦，即係我由最開頭我接觸個客，到我拍嘢，到我剪片，咁成個步驟有幾多 percent 係真係會 enjoy 到拍嘢嗰 part 咧？可能係好細㗎咋。即係因為我個 range 好耐㗎嘛，但係我由前期可能我即係我自己比較嗌啦，我唔係好想同個客好多嘢講，我最好佢就有啲好清晰嘅指示，話要做呢樣 good 搞掂，完啦唔使再講啦。咁但係有啲唔係㗎嘛，咁呢啲唔 enjoy 嘅位我都係依然要去投放時間落去。咁所以就算拉長咗，可能喺個大方向拍嘢，我有做到呢 part 啦。咁但係其他部分我都要慢慢，即係好似啱啱講就喺唔同嘅地方去磨自己嗰啲稜角，即係去睇下點樣個人再好啲咁樣。即係聽完3位嘉賓分享，我覺得自己即刻諗到就係，即係原來 B 型唔係，即係佢唔係你做緊嘅嘢，或者佢唔係就一個興趣咁簡單，佢唔係一個崗位就能夠賦予一個 title 賦予到你，就等於你嘅 B 型係乜啦。原來喺唔同嘅位置入邊，即係我哋嘅所謂叫 B 型啦，或者係我哋嘅生命都係一路擴展，或者我哋都進步緊，我哋都成長緊、學習緊。即係無論係做酒店嘅，但係無啦啦落咗去捧餐，咁可能學到啲CS 嘅 skill 啦，或者喺度要報稅，即係呢啲係每一行即係溝通嘅 skill，就呢啲都係大家都會遇到。我覺得係就係尋找緊自己可以向咩方向發展啦，同埋喺我覺得即係生命嚟講，就係神做嘅，我哋每個都係獨特。即係我哋嘅 B 型唔會得一個，我哋就係不停向前邁進。咁我覺得就係透過唔同嘅崗位、唔同嘗試，
一路去到咁樣嘅成長。所以我覺得真係聽完就覺得，即係大家都唔好被你自己依刻覺得你自己有咩 B 型，我一定係做咩位就限制咗，因為喺神入邊係好豐富嘅。係，我好同意嘅，因為咧，我哋教會成日講 B 型要發揮 B 型啦，我哋即刻諗有咩工啱我哋做，就係會用呢啲有咩最中意？係啦，咁我覺得用容容嘅例子，我再講多少少就係佢一直覺得做社工係最好，但其實咧，我覺得咧，神讓佢睇個眼光就係佢生命需要有乜嘢擴張，佢生命咧需要有乜嘢嘅眼光。好多時候咧係我哋生命嘅B 型真係唔係技巧同埋你嘅 hobby， 你嘅興趣咁簡單，而係最後落翻去生命嘅裏邊。咁譬如阿 Ben 咁，佢其實佢話要同客溝通，佢唔係中意，但我覺得呢個都係生命位嚟嘅，就係、你係咪同人溝通係佢有恐懼啦，或者咧係啲乜嘢？其實最後摸翻落去咧，都係一個生命擴張嘅位。咁所以我覺得，當我哋睇 B 唔 B 型嘅時候，我哋唔好停留喺技巧啦、興趣、喜好嗰度，而係你再摸深啲咧，你其實反映你生命咩狀況。當你見到嘅時候，我覺得好似 Neo 咁樣啦，咁佢比較做嘢耐啲啦。其實佢又見到原來佢有啲嘢係要學習放低，要學習咧係變得 flexible。咁我覺得我哋唔好帶住興趣嘅迷思進入去我哋職場裏邊，亦都冇覺得神咧叫做擺我哋喺一個最啱我哋 B 型嘅位置咧，就叫做係神嘅，即係一定係終極目標。因為神咧會擺我哋唔同嘅位置，去讓我哋更加認識我哋嘅生命同埋擴張我哋生命咯。咁所以我覺得好開心聽到你哋三個嘅分享啦。咁我祝福大家，當然你份工要你有滿足感，但係同時咧真係你看見咧神咧俾你B 型嘅一個生命嘅改變啦，發揮係點樣，以至咧我哋除咗翻工之後，我哋生命都有成長咯。好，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